題目入面呢幅圖咧就顯示住一個 displacement distance graph 啦，佢係描述緊同一個 wave 嘅。咁佢分別喺 t 等於0同埋 t 等於2呢兩個時間點入面，用 displacement distance graph 嘅功能咧，就類似係影咗一張相啦。分別係實線所代表嘅 t 等於0同埋 t 等於2秒。並且咧個 wave 咧佢係 travelling to the right 嘅，向右移動。咁佢就問以下邊一個陳述關於個 wave 係正確嘅。第一個 the wavelength is 4 meter 啦。咁我哋嚟睇咯。咁 wavelength 咧就 displacement distance graph 嘅 wavelength 咧，其實本身咧就係嗰個 wavelength 啦。所以咧佢係4米嘅。咁 wavelength 係4米咧，咁呢個陳述咧係正確嘅。第二個 the period is 4 seconds。咁關於 period 咧，佢其實冇一個我哋通過上面呢個資料其實係計唔到出嚟嘅。但係我哋可以我哋可以知道邊一啲數字咧係冇可能係呢個 period 嘅，因為咧雖然話 t 等於0去 t 等於2，佢偏差咧睇似佢只係得一個1米嘅啫，但係咧佢可能咧係有好多可能都係行咗5米喎，因為咧佢係一開始咧可能係行咗1/4個 lambda 咯，但係5米咧佢都可以係行咗5/4個 lambda， 喺2秒入面咧都係行咗9/4個 lambda。咁呢啲都係有可能嘅。咁其實根據呢種情況下嚟睇咧，我哋就可以排除，我哋可以一個一個咁樣試啦。首先咧係第一個 case 就係1/4個 lambda。咁1/4個咁 period 嘅定義係咩啊 ？period 嘅定義咧就係 the time taken need to 即係當一個 wave 佢行自己 wavelength 嘅距離所需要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先試第一個就係2/1/4嘅2除以1/4。咁其實一開始咧就係8秒。第二個咧我哋就可以係2除以5/4。咁其實就等於1.6秒。咁4秒其實本身夾喺中間啦，而9/4啊，再後面遞增嘅13/4都好。咁佢哋嘅 wave period 咧就會越嚟越細嘅，所以咧佢係唔會包含有4秒呢個因素嘅。所以第二個 statement 係錯誤嘅。咁睇埋第三個 statement 喎，佢話 the speed of the wave 嘅。咁我哋做 speed 嗰陣時咧，其實就係用 v 等於 s/t 呢條公式咯。咁 displacement 嗰個 displacement 其實等於咩咧 ？displacement 咧就等於 minimum distance move 咯。佢最細嘅 displacement 咧就係1米嘅。並且咧再加埋嗰個 n lambda 咧，我哋計咗係4米嘅。咁 over 翻個時間啦，亦即係2。咁 n 咧其實可以係 n 等於0啦、1啦、2啦、3啦、4啦。我哋係用一個通式嚟表達咗呢個 speed 嘅可能性嘅。咁我哋將一個一個咁樣代落去咧，我哋就會發現 v 咧其實可以等於0.5米每秒啦、2.5米每秒啦、4.5米每秒啦，如此類推嘅。咁 the speed of the wave can be 2.5 meter per second 啦。咁呢個陳述，咁呢個2點咧係包含咗喺我哋所計算嘅speed 入面嘅。所以第三個 statement 咧係正確嘅。咁statement 咧只有1同3啦。咁就係 B for boy。